喂，喂，係咪坤哥啊？我係發仔啊！哦，發仔啊，咩事啊？係咪我阿媽佢？阿馮老太佢病咗啊！係咩？佢真係病咗咩？佢而家喺張床嗰度瞓住，落唔到床啊！哦，你唔使咁緊張嘅，佢不嬲都中意冇病詐病嘅。咩話？冇病詐病啊？係啊，第一次佢話病嗰陣啊，我第一時間就衝翻屋企睇下佢有啲咩事。第二次、第三次，我亦都係咁樣樣。但係第四次之後咧，我發現佢好中意詐病，佢不嬲都係咁。如果下次佢再話病嘅，我會打電話叫人帶佢睇醫生噶啦。唉，唔係你啊，坤哥啊！阿馮老太佢真係病咗㗎，你快啲翻嚟睇下佢啦嚇！我唔同你講啦，係咁先啦。唉，為咗馮老太啲嘢，我又講咗大話啦，真係有啲過意唔去啊！你咁樣做都係為佢哋好嘅啫。只弊阿坤哥冇話翻，又冇話唔翻，呢下先閉翳啊嘛！老太佢而家點啊？咁早啊，我同阿發仔哥過嚟，見到佢瞓住喺張床度，一味喺度吟吟沉沉啊！哦，咁我同佢拜脈先。仔啊，唉，仔啊，你做咩成日唔翻嚟啊？你唔翻嚟啊？你都打個電話翻嚟等我聽下把聲啦。阿馮老太啊，你唔好咁激動啦，金醫生幫你把緊脈啊！吓？唉，我冇病㗎。唔好喐，我同你把脈。唉，我冇病。金醫生，佢係咪冇嘢啊？喂，點解你會話佢冇嘢嘅？佢個仔話佢會詐病㗎。唔會係嘛？係咧。發仔記啊，老太佢真係有病。真係有病？咩病啊？話輕唔輕，話重唔重，佢成日掛住個仔，掛出心裏頭有病啦。心裏有病？嗱咁啦，我開2劑中藥俾佢調劑一下。不過咧，呢樣嘢好難斷尾嘅吓。馮老太啊，我打咗電話俾阿坤哥㗎啦，佢話呢2日就會翻嚟。2日又2日，我仲捱得幾多個2日喎？你唔好亂咁諗嘢啦，佢可能應該翻緊嚟㗎啦。話唔埋，你陣間就可以見到佢咧。係咯。發仔啊，你唔使呃我啦，唔通我生仔唔知仔心肝咩？如果佢真係緊張我啊，佢就會翻嚟睇我啦。有冇搞錯㗎？即係一啲孝心都冇啊！哎呀，唔好喺佢面前講呢啲咁嘅嘢啦，我哋出去等佢冷靜下啦。發仔記，你而家識替人着想噃吓？如果係以前鬧人嗰個，應該係你啊！其實我都想鬧㗎，不過冇理由當住佢個面鬧佢個仔㗎嘛，咁咪令到佢更加傷心。去執藥啊！睇嚟佢真係唔會翻嚟㗎咯喎。唉，咁啦，我哋翻去先，我聽日早啲過嚟睇馮老太啦。坤哥，你翻嚟啦！我媽點啊？我身體唔係幾好啊，你而家做咩？馮老太，阿坤哥翻嚟啦！仔啊，你翻嚟啦？你食咗嘢未啊？阿媽煮啲麵俾你食吓。媽，你都冇事，你唔使煮啦。我喺船度食咗嘢。咁你食啲宵夜啊？仲有啲雲吞啊吓？我都話唔使咯，我唔肚餓啊。喂，佢點解咁樣同我媽講嘢嘅？媽，你點解又呃我啊？我唔該你以後啊，唔好揾呢啲咁嘅嘢嚟搞好冇？我喺香港翻嚟好遠㗎，你以為我喺13行啊？打個白鴿轉就翻得到嚟啊？你知唔知我咁樣一走，損失幾多生意啊？唔係你阿坤哥，
馮老太佢真係病咗啊！你翻咗嚟，佢先至成個人開心精神晒咋嚇？咪就係咯，你睇下呢度仲有醫生開嘅藥啊！係啊，而家學人做戲做全套，整2包藥翻嚟整色整水咯喎！婆婆，馮婆婆，你冇嘢啊嘛？我冇嘢。坤哥啊，馮老太真係病咗，咁醫生幫我把個脈，話佢心裏頭有病，係掛住你掛得太犀利先至搞成咁樣㗎。掛咩啫掛？由細到大都見住㗎啦，你估拍拖啊？要日日見咁咯咁老人家係咁㗎嘛，對住個仔喎，日日對住都怨㗎啦。所以話你啲人啊，冇啲大志㗎，日日見住，我唔使揾食啊！好似你哋咁啊，攬住阿媽細捱窮，咪賺2個女鬥女。錢係緊要，但係媽得一個，冇咗就冇咗㗎咯喎。而家馮老太身體又唔好，唔知仲有幾耐命㗎。老人家身體唔舒服係好正常嘅事嚟㗎，我已經盡量令到佢豐衣足食㗎啦。我都想佢身體好，想佢長命百歲，但係呢啲嘢話唔埋㗎，食幾多着幾多，整定㗎嘛。咁你可以抽時間多啲陪下佢㗎。唉，坤哥啊，一係咁啦，你出少啲遠門，多啲陪下阿媽，好唔好啊？睇我啲生意點安排先。一唔係你又早啲結婚生仔，等阿媽有個寄託啊嘛。結咩婚生咩仔？我讀過書㗎，我要自由戀愛啊！我唔可能求其揾個女人結婚生仔㗎。我過2日仲要落香港㗎，到時咧我同香港間大藥房傾合作嘅嘢。我唔該你冇咩事，唔好立亂俾電話我。啊！你哋話有乜嘢辦法可以讓阿馮坤明白啊父母在不遠遊嘅道理呢？咁就易啦！一於話馮老太撞車啊，睇佢死未？緊唔緊張？喂，唔好嘛，咁搞法用乜嘢嚇親人啊？出嚟！係啦，哦咁啊，咁而家仲有啲咩辦法啊？啊！我突然間咧諗到一個辦法，咩辦法？不如咁啊！嗱，我啊識好多老闆，路數都好多，我啊介紹你識幾個老闆，啊你同佢合作啊，搞掂嗰個廣告市場佢，嗱事成之後分翻啲咁俾我就得啦，啊！西洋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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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做咩事啊？係啊，弊啦！你嗰個千圍個老母啊撞咗車啦！快啲翻去睇下，走啦嚇！唔係啊嘛，我真係忤逆啊！坤少，唔怕坦白同你講，其實我約你出嚟傾生意之前，係應承咗阿媽去八和會館睇大戲，點知佢俾車撞到，我為咗幾10萬啊，居然連阿媽都唔理，我係咪搣仔？你打我！你係咪搣仔？你打我！再生，冷靜啲，冷靜啲，你坐低先講啊！我睇你今日個樣咧，都唔似你同我傾生意㗎啦。哇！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嚇！我為咗同你傾生意啊，連阿媽出事我都唔理啊！你話我幾傷啊？啊，蔡生，我份人做生意咧就好穩陣。喺你打電話約我之後咧，我第一時間就揾人去查過你個底。你喺街口嗰度賣粥㗎嘛？偶然間做下啲小買賣。最主要嗰樣嘢係你阿媽根本就冇老人痴呆。咁你咁清楚啦，咁做乜仲應承同我傾啊？咁我想睇下你有啲咩想同我傾嘅。再講啊，你都做生意㗎嘛，咁識多個朋友多條路冇壞嘅。不過有人想呃我，都唔係咁容易嘅。佩服佩服啊！諗唔到你後生細仔啊，原來老江湖嚟嘅啊！唔好意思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對唔住對唔住。講啦，關我咩事啊？好，我唔怕坦白同你講，嗱，拉車仔啊發仔記你知㗎啦嚇，係通過佢識咗你阿媽嘅。唉，
你阿媽係陰公啦，成日想見你，一唔見你係心急急心掛掛，而家搞到我度病啦嚇。咁我啊諗住咧提醒下你，希望你多啲翻屋企睇下你阿媽啫。所以話你呢班人係咪食飽飯冇事做啊？我同我阿媽嘅家事，使唔使你呢啲外人去理啊？喂，咁你咁講嘢㗎？我真係好心着雷劈嘅，真係。我哋諗住即係你貴人事忙啊，掛住做嘢，可能唔記得見阿媽啫。咁我睇提你有錯咯喎。我唔係3歲細佬哥啊！呢啲咁嘅大道理，我調翻轉頭背俾你聽都仲得啊！大家係男人，我問你一句，你覺得男人最緊要係乜嘢？揾錢啊！咪就係咯，揾錢啊嘛！我哋呢啲咁嘅年紀，唔去搏殺等幾時啊？唔通踎喺屋企虛耗光陰、浪費青春咁咯咁又係，趁後生唔搏，唔通60、70歲先搏咩？到時候真係獻世咯。喎！咪就係咯，而家唔揾錢，等幾時啊？我知㗎，出邊好多人咧，以為我成日喺出邊頻頻撲撲，唔理阿媽，好不孝啊嘛！但係我問你一句啦，點先叫孝先？係咪令到阿媽可以豐衣足食、穿金戴銀、日日大3年飲茶先叫孝啊？呢啲嘢啊，通通要用錢買㗎，真金白銀買㗎。啱啊！我而家咁搏命揾錢為咗邊個啊？無非就係為咗阿媽以後過好日子啫。冇錯，你同我諗法一模一樣。我唔怕同你講，其實我啲生意咧可以越做越大㗎，甚至乎去廈門、去到澳門、去到南洋，我都可以開分店。但一諗到阿媽，我冇辦法啦，仲要我照顧啊嘛。最慘就係身邊嘅人全部都覺得我不孝啊，甚至乎連我阿媽佢都唔諒解我。馮老闆，其實你講出我嘅心裏話。總之做男人辛苦啦，唔好講嘢，係男人飲翻杯，嚟飲杯。我唔同你傾住啦，我仲趕住去買船飛，聽朝一早仲要落香港啊！好，一路順風，記得啊，飯一啖唔好忘記我啊！大家好兄弟，唔使講呢嘢，呢餐我嘅。點好意思啊？唔該晒啦。呢個死人頭，你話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叫你教下佢，你俾人哋教翻轉頭都有嘅。係喎，不過人哋講啲嘢有道理啊嘛。做俾你激死啊真係！唉，呢個咁嘅馮坤啊，正先係死牛一片頸㗎，係都唔覺得自己有錯，真係冇得救㗎。最慘就係馮婆婆啊！死啦！唔睇嗰度啊！馮婆婆點會喺度嘅？可能嚟呢度想見下個仔啩？我睇馮婆婆，馮婆婆，哎呀，今次玩大咗啦！馮老太啊！媽，你瞓咗未啊？你好好地瞓一覺啊！我聽朝一早仲要趕船噶，唔使掛住我噶啦，我過半個月就會翻嚟噶啦。日日都係因為我，係我拖累咗個仔，佢想發達嚟做又唔得，唉，我死又死唔去，咁點喎？唉，唉，點啊？有冇人啊？房入邊冇人啊！房冇人，廚房亦都冇人喎，冇理由㗎。呢個鐘數，佢肯定喺屋企㗎。佢會唔會失蹤啊？睇怕就唔係失蹤啦，我諗佢離家出走啊！無啦啦，點解要離家出走啊？你又唔係唔知，佢而家心情幾咁差㗎啦。老人家心情差，好容易諗埋一邊㗎嘛。
哎呀，咁就弊啦！容乜易做出啲傻事嚟啊！哎呀，咪啦，我都係打個電話通知坤哥先至得。喂，唔該揾馮老闆啦。咩話？佢去咗碼頭啊？你快啲去截住佢啊！你同佢講話，佢阿媽唔見咗啊！嗌佢快啲翻嚟啊！嚇！好。死啦！阿香啊，我哋去揾啲街坊，發散去揾先至得啦。走啦。嗰期啊，你有冇見到我睇啊？哦，知喎。阿龍姐，你有冇見到同我睇？快啲嘅。點啊？有冇消息啊？唉，問咗好多人都見唔到馮老太噃。死啦，走咗去邊啊？喂，有咩消息啊？冇啊！唉，廣州城咁大啊，揾個人好似打流針啦。我諗啊，佢肯定係尋日咧喺茶樓度聽到阿馮坤講嘅嘢，之後咧誤會咗，覺得自己拖累咗個仔，離家出走啊！離家出走唔會啊嘛，老人家唔會咁嘅。不過最怕咧就佢諗唔開，做咗傻事嘅啫。就係啦，最驚就係咁啦。其實最衰都係我啦。原本人哋兩仔乸咧就好地地嘅，我哋越搞越大劑添，都唔知點算。哎呀，唔好咁講嘢啦，你都係想佢哋好嘅啫嘛。係啊，唔好喺度呻啦，繼續揾啦。咁啦，發仔、阿香，你哋咧就去欣寧路、逢源路嗰邊。西洋菜啊，你哋兩個咧去洋行同埋洋人里。金醫生啊，我哋喺18鋪嗰邊揾啦。無論點都好咧，揾唔到我哋喺原地集中，到時再算啦嚇。就咁定啦嚇。馮老太，馮老太，你做咩咁傻啊嚇？快啲啦，呢度啊！快啲，快啲啦！媽，媽，你點解咁傻啊？媽，你抌低我一個，你叫我又點啊？媽，你咪嫌阿媽拖累你咩？阿媽一個人一日喺間大屋度，有咩用啊？媽，你點解咁講喎？我從來都冇嫌過你㗎。反而係我呢段時間成日為咗錢，周圍頻頻撲撲抌低你喺屋企，係我覺得對你唔住咋。唔係你話，就係因為阿媽，所以你成日想發達嚟做生意都唔得啊嘛？咁你咪等我走咯。唔係㗎，阿媽，咁我一心諗住揾多啲錢，俾你以後享清福㗎嘛。咁有時生意唔順咯，難免呻兩句，就話如果屋企唔係有個人喺度舵手掕腳，或者我揾錢可以揾多啲。媽，係我錯，我知錯，你打死我啦！你打死我啦！打死我啦！打死我啦！哎呀，媽，啲街坊講得冇錯㗎，媽淨係得一個，錢揾唔揾都冇所謂，所以我以後應承你，我唔再出去做嘢啦，我留翻喺廣州，錢賺少啲都唔緊要㗎，只要以後可以陪住你咁就夠啦。仲有阿媽，我諗過啦，我揾個老婆，生個仔，以後陪你享清福。同你享受齊人之樂。仔啊，阿媽唔求你飛黃騰達、大富大貴，但係只要你身體健康、平平安安，阿媽就知足噶啦。媽，我明啦，就算你以後點打我鬧我都唔走，我成世黐住你。唉，好咯，冇事咯，而家翻屋企啦。翻屋企試過啊！翻屋企試過。翻試講啦。馮老太，今日雖然就唔係你牛一，但我都祝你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嚇。多謝晒發仔。阿香，
仲有咁多位街坊，多謝晒你哋啊！多謝你哋幫我完成咗呢個心願啊！其實呢，我都要多謝咁多位街坊啊！如果唔係你哋，我都唔會同我阿媽嘅心結咁快解得開。多謝咁多位今日嚟呢度賞面食呢餐團圓飯，飲勝！